喂，大家好，又係我哋卡比哥。今日咧又係同大家分享下最近買啲咩嘅。咁今日應該係1月啱啱出咗 M3之後嘅禮拜日啦。咁咧我都去咗信和咧抽咗少少 M3嘅 AR 抽，其實抽咗一抽啫，因為都唔想玩太多，啲卡都得幾張係吸引嘅。咁小賭怡情咯，試下。咁另外咧，我都想分享下我哋好多 raw 卡今日，同埋有個新嘅 equipment 想介紹俾大家，同埋有張啱啱新買嘅鑑定卡啦，咁都簡單同大家分享下嘅啫。咁我哋由呢個配件先啦。呢個咧係一個卡盒。咁有時咧，你出去可能信和或者你出去教授，咁你咧有時你可能有啲呢啲盒咧，呢啲卡盒咧裝唔到個卡夾嘅。咁變咗咧就好唔方便。咁呢一個咧啱啱淘寶咧新買嘅，咁佢又擺到卡夾，而且都有一定空間，都可以擺到我諗10張應該係 OK 嘅，未試過。不過我覺得好正，同埋個顏色咧都好靚。咁同埋輕盈啲咯，呢啲就唔需要你逼住咧帶好大個袋。咁我覺得呢啲都唔錯。不過裝 raw 卡咯，你如果要玩到裝鑑定卡咧，我覺得如果整咗個可以裝到鑑定卡都會好正。不過又係安全問題，有啲人會驚刮花個殼。不過 anyway 呢個都係幾好嘅介紹。如果有興趣就上淘寶睇下，我冇收廣告費嘅。不過純粹想正嘢我就分享下啫。OK， 好 move on 好，我哋先去介紹啱啱禮拜五咧，我哋去咗火龍道阿 Roy 老闆嘅新鋪啦。咁佢喺旺角咧。旺角油麻地開咗間新嘅卡鋪，樓上卡鋪啦。咁我拍咗條 reel 咧，就簡單講下佢上面有咩玩嘅。咁買卡、raw 卡、尋寶，跟住 PSA 鑑定卡，跟住卡盒咯，最主要都係。咁我咧就買咗啲正嘢嘅。呢一隻狗，大家應該都見過我收藏噶啦，好鬼正。跟住預啲啦，近排好中意，買咗2張，陣間望一望邊一張有冇機會鑑到。跟住同埋7夕青鳥又係我好中意嘅，會入寶噶啦，呢啲都係。咁另外咧，我仲去咗信和 GR 嗰度咧，揀咗張Tag Team。咁咧我睇過下，都好似可以鑑到嘅呢張。晏啲再望下，我又覺得班加拉斯又好正嘅呢張卡。就算夾唔到咁就入寶咯，唔怕。係啦。咁呢啲咧擺埋邊線，陣間先一次換卡套。跟住咧想介紹呢一笪，上次喺銅鑼灣，我諗2個禮拜前啦，去咗卡碑嗰度揾咗啲 XYBW 嘅舊卡。咁又係呢一隻狗，超可愛，哈約克，超級似我屋企隻狗仔。跟住巨金怪系列啦，同埋鐵啞鈴，咁我都有儲嘅呢啲。跟住同埋呢一隻都係準神嗰啲我係好中意，好中意儲，入寶靚。跟住最近好中意嘅摔角鷹人，呢一張卡都好靚。7夕青鳥呢一張卡都好靚啊，其實。同埋多一張7夕青鳥啦，跟住同埋波加曼。波加曼最近想慢慢儲下入下寶，因為都好可愛呢隻嘢，就係咁。呢度就係卡碑嗰度買嘅 raw 卡，真係大家可以上去尋下寶。我見最近咧啲卡鋪咧都好多有抄翻啲 BW 啊 XY 嗰啲嗰啲叫咩咧？舊嘅白卡出嚟啦，直頭咧有啲都會有 R 閃。嗰啲又好靚，因為咧佢哋舊世代嗰啲 raw 閃卡咧，即係 R 閃嗰啲咧，嗰啲 texture 咧係少少唔同嘅。咁佢對比你呢家可能望嘅 R 卡啊，或者 AR 咧，AR 就冇 texture 噶啦。咁但係 R 卡佢嘅 texture 又係唔同嘅，都唔錯，都好靚。咁樣狗仔、青鳥，跟住咧再介紹埋銅鑼灣咧最新開嘅卡鋪，咁就 TCG Store 啦。以前喺灣仔188嗰度開鋪頭，應該大家有抽開卡咧都會知啦。港島區應該都係去嗰間。
咁我咧去咗去新嘅鋪頭，咁佢都好多舊卡嘅，直頭有埋 DP 嗰啲 error，即係09年之前嘅卡。咁一齊睇下我買啲咩啦。咁咪又係26個進化鏈啦，又係一見到我就會買噶啦。希望冇買到重複。利歐路啦，又係我好中意嘅 Pokemon。呢張圖咧，直頭咧係我上次啱啱想翻新卡比高個 icon 嘅時候咧揾到嘅一張卡，然之後我就將佢去咗背景，跟住就貼咗上去，大家可以留意下，好靚。哈約克，咦死火，係咪買咗重複咧？係喎，頂買咗重複，唔緊要啦。咁你見佢每一張咧都係20零蚊度啦，呢一張狗仔超級可愛。跟住呢一張卡拉係咪咧？係啊，卡拉又係俾我入151個 binder 嘅呢張好靚，出個影人啦，超級可愛。跟住同埋一張 R 閃嘅出個影人，我買咗2張。跟住呢啲又係準神咧，我就會擺落去個 binder 度，大家可以留意下呢張都好靚，同埋巨公怪幾靚。好，呢度陣間再慢慢入卡套。咁你見啲價錢其實都20零30蚊度咯。咁當然卡放就唔會係特別好噶啦，即係可能 C 度係 B 加咯。有時可能執到好嘢，不過就撞下手神啊！呢啲就真係。跟住咧，再睇埋我哋去咗 GR 玩 M3，即係最新嗰一彈 Session 嗰一彈嘅 AR 抽到啲咩？咁呢度前面就係我 friend 抽 M2A 咧俾我嘅。咁呢啲因為我嚟緊會儲，我同佢講我會儲 Master Set，咁我叫佢留呢啲俾我。波閃呢啲，話呢2張 M3嘅初代 Pokemon 嘅新嘅卡圖，呢張海星好靚，呢一張又好鬼可愛。佢哋2個咧都係得啲舊卡比較靚，但係有時好難揾，咁所以咧入啲新卡都會唔錯。波閃，跟住木木 Q 又係勁開啊！覺得呢一隻御三家 Shinji Kana 係新卡啦，跟住同埋呢隻貓又係我細個咧玩 NDS 珍珠鑽石同埋白金嗰一代咧，好中意用嘅一隻貓仔。佢進化咗好型，不過佢呢一張卡圖又好靚。跟住卡比獸嘅新卡圖超級可愛，呢一個畫風真係好得意，好似小朋友畫嗰啲畫咁樣。跟住咧，我抽 AR 抽咁啊，顧名思義就係抽到 AR 先停啊嘛。咁我仲要咧嗰一抽抽得唔錯，我抽到2張保底 Session 嘅 SR 同埋呢個爺爺。跟住出個影人啦，新嘅出個影人。跟住我仲抽到咁多 RR， 先抽到呢一張 AR 木木 Q， 超級靚，好可愛呢張真係。你睇呢度都唔錯，抽得呢個 AR 抽。咁我嚟緊咧，仲會應該 plan 緊去寄 CGC 啦，自己。咁咧，我會將我覺得 OK 嘅卡同埋我自己中意嘅卡咧，都會送一次嘅。我啊新買嘅喺 eBay，咁佢係我同個雕，即係嗰個美國嘅賣家咁啊。講價啦，講平咗，跟住呢家最近又升咗，咁我覺得自己賺咗嘅呢一張卡。咁佢一張 CGC 金十，係我最近心心念念嘅月輪伊貝。咁我揀咗一張平平地嘅玩住先，入坑呢張金十嘅達克萊伊月伊嘅 Tag Team， 超級靚。等我放大啲先，我近啲俾大家睇。咁你見到咧佢啲 surface 啊 texture 係好鬼正。咁你問佢有冇 PSA 10咁離譜，即係有8點你都可以減到10分，或者 centering 有問題你都可以減到10分。咁我覺得 CGC 呢啲位咧比較相對 consistent 少少咯，好靚，又多一張收藏。咁所以我嚟緊咧都應該會
準備送一團去CGC 嘅。咁我諗埋我 friend 佢都帶咗啲卡俾我。咁我哋之後再拍條片講我哋點樣準備去寄我哋第一次嘅 CGC 啦。咁希望可以做到一個記錄咧，就係我哋送完鑑之後，可以記錄下幾耐翻啦，即係 turnaround time 有幾耐啦，跟住翻嚟嘅成績係幾多啦，即係呢個都好考我自己眼光，但係都想同大家分享嘅，純粹記錄。好，跟住我哋簡單入埋卡布先，擺埋少少。攞翻我本卡簿出嚟先，呢本就係我裝自己啲 raw card collection 嘅卡簿，咁順便同大家分享我啲收藏小卡比獸啦，跟住卡比獸啊，陣間擺翻新嗰張卡比獸落先。好，利歐路。好，我應該係未有呢一張嘅。繼續去盧卡利奧，近排都未擺新嗰一彈嘅盧卡利奧入去。比卡超，好，跟住呢一隻黑約克，睇下先 BW4、BW1，應該將 BW1擺上面，感覺好睇啲。呢張係 BW6，重複咗就擺住一邊先。好，咁之後我之後要揾翻呢啲窿窿去填啦，應該簡單嘅。好，你咬綠沙，揾翻隻原綠沙出嚟先，喺度擺呢個位啦。我哋咬綠沙都幾過癮嘅，一版呢隻好正。後面仲有兩綠沙，跟住揾埋佢先，買張，死火，我又有原來，有多都唔怕。好，巨金怪呢張未有啦啩 ，XY， 跟住 TR0同埋佢，咁啱買到同一 set XY7 又齊一，因為一張係。卡比買一張應該係TCG Store 買嘅。好，呢張都未有嘅，呢張係 XY 見到 ，nice 雙虎戰龍，班吉拉斯咁字幕啦，傻話手一版，跟住呢版咧全部都係捉爛嘢 Pokemon，同埋西王，我嚟緊想將睇呢個進化鏈點樣砌翻去，砌翻9張，呢度都係細個中意嘅進化鏈，跟住擺翻一副先，佢嘅原來未有一版嘅，擺翻一版俾佢先。好，跟住叫 move on。波加曼自己擺一版佢，遲啲再執，擺住先。好，跟住摔角啲人，咦，我又有，擺埋邊。呢一張係 XY 嘅。擺住先啦，呢一張就 CP4，陣間仲有新嗰張 M3嗰張，跟住7隻青鳥，又買一重複，呢一張冇啦啩，擺埋呢張 AL 卡先。我仲要分享呢一張勝利之 token 啊，勝利之證，以前嘅
獎，即係咩打比賽贏咗翻嚟嘅獎品啦。佢就有個大月亮閃，鬼龍超靚。麥當勞嘢啦，跟住呢一張以前 promo card 都係自己打翻嚟。哇！跟住我啲女仔嘅 collection，有次經過天悅有間賣 One Piece 嘅鋪頭，佢好多呢啲散卡俾我執，好平咁啊買咗。不過呢家我知 One Piece 啲價升翻上去，咁就影翻個 thumbnail 先。好，大概係咁。影完個 thumbnail 就將條片剪好個 post，大概係咁。咁中意睇嘅就 follow 我哋 IG 啦，或者 subscribe 我哋 YouTube。跟住有咩就可以留言話我知，想睇啲咩或者你中意啲咩。好，係咁多，thank you。